大家好，堅尼迪斯又嚟到日本一個之前未嚟到嘅地方，金澤後邊咧就係車站，好多人嚟打卡嗰個位置啊。咁咧，就算我搭早機嚟咧，嚟到都已經 check in 埋，下晝5點幾，咁所以咧未有時間去 explore。我而家揾嘢食先。雖然咧就未到食晚飯嘅時間，但係晏晝喺飛機度淨係食咗個好細嘅一個，都係飯嚟嘅，不過好細兜。咁咧有人話俾我聽，呢個金澤有個回轉壽司好好食嘅。咁我而家就去緊呢個叫 Cross Gate Kanazawa，我唔知係咪呢間，不過似乎係，入去睇下先。咁就呢一間金澤回轉壽司。好快做個 room tour 啦。咁啊，今次住咗呢個 Dormy Inn 喺車站隔離嘅，冇乜特別啦。一入嚟呢度有個位可以擠衫，下邊個位都幾闊，可以擠到個大篋。咁跟住咧，佢就將洗手間個星盤同鏡咧就抽咗出嚟呢個位度，下邊有雪櫃，跟住呢邊都有個熱水壺。咁洗手間就喺呢度，冇浴缸嘅企缸。咁但係沖涼啊、洗頭水嗰啲有晒啦。咁入到嚟呢邊有張台啦。咁但係比較特別，好似幾搞笑，佢每間房都有個 modem。咁跟住床就喺呢度啦。咁床同埋呢埲牆個位都幾闊嘅，其實都可以擠多個篋嘅。係啦。咁呢度就有道門啦，可以將個廁所同埋睡房分開嘅。咁冇乜景睇㗎啦。咁對面就係一個商場。咁穿過商場咧，隔離就係金澤車站嚟㗎啦。就係咁，好啦，而家出去。哇！原來 Eon 有 cinema 㗎，有戲院。咁喺呢度有間 Eon cinema。咁跟住咧，去到呢個慈卡哇人魚島，差唔多2000 yen 到啦，睇下。咁我頭先咧就喺金澤嘅車站搭巴士過嚟咧，就係呢個叫橋長町嘅巴士站落咗車。咁通常過嚟呢邊咧就會去東茶屋嗰邊啦，睇一啲好古老嘅建築啦，睇嗰啲茶屋啦。咁但係隔離咧，未去東茶屋之前咧，其實有一個叫主計町，都係全部都係呢啲好古老嘅屋嚟㗎。咁我入去睇咗呢度先。咁我嚟到咧金澤其中一條咧最歷史悠久嘅街道。咁啊就係茶屋啦。咁除咗東茶屋、西茶屋之外咧，咁我而家咧就身處喺呢個叫做主計町。咁呢幾條嘅街道咧，都係以前江戶時代嘅一啲嘅茶屋啦。咁咩叫茶屋咧？就唔係真係純粹飲茶嘅地方，就係日本嘅藝妓去招待一啲有錢人，咁去表演一啲歌舞啊咁嘅地方。咁啊而家咧都尚早啊，冇乜人，但係見到呢啲屋真係好靚，有啲似去咗京都咁樣。咁而家我見到佢都有啲係變成餐廳啊，或者一啲旅館啊。
哇！200年前1820年呢度嘅呢幾條街嘅茶屋創立嘅時候就係咁。咁我已經嚟到東茶屋街啦。咁啊，兩旁都係呢啲以前江戶時代嘅茶屋，就係藝妓表演嘅地方啦。咁啊，而家咧基本上全部都係做咗一啲嘅餐廳賣嘢食啦，或者一啲手工藝品啦。咁因為金箔喺金澤都出名，就係全國咧有成90%金箔咧都係嚟自金澤嘅。咁所以咧都有好多一啲金箔嘅紀念品啊，同埋金箔雪糕，好多人食緊，我見到靚啊！東我呢邊嘅東茶屋其實都好多呢啲所謂嘅茶屋啦，即係以前嘅藝妓屋。但係去到江戶時代100幾多年嘅時候，都已經咁多人嚟呢度揾娛樂。咁不過可能當時就係娛樂冇咁多啦。哇！真係有好多間茶屋，唔知今日會唔會見到一啲着住和服嘅人嚟打卡影相咧？よろしいですか？では発車します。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。お待たせいたしました。Thank you。スタンドから外してお待ちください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金箔雪糕係黃金嘅味道啊！OK， 參觀完呢一個嘅東茶屋同埋主計町，咁我而家下一站21世紀博物館，揾車搭過去。等等話咁快咧，我就嚟咗呢個21世紀美術館啦。咁咧其實尋日咧我就已經上網 reserve 咗，因為最多人睇嗰個咧就係喺個游泳池底嗰個望上去嗰個咧，咁啊嗰個一定要 reserve。咁啊而家等緊，因為未夠鐘。咁不如呢個我去高松嘅時候好多年前見過嘅喎，捐咗入去影咗幅相喎。咁我而家咧就喺呢個美術館入邊啦，就係等緊去參觀嗰個游泳池底，仲有成9分鐘。等咗好耐，卒之輪到我入池底啦。咁欣賞完阿根廷嘅 artist Ninja Ehrlich 設計成呢一個嘅視覺上面嘅錯覺泳池之後咧，咁令我深深體會到有陣時親眼見到嘅嘢都未必係真嘅。我咁參觀完呢個21世紀嘅美術館啦，咁我頭先等入去嗰個泳池底嗰度都等咗好耐。咁記住咧，要參觀呢個泳池底嘅話咧，要喺網上預約咗先。咁我可以擠埋呢一個 link 喺個下邊嘅 info box 度啦，咁你可以 click 入去睇。咁啊，每一個時段咧都係大約唔知80個人咁樣嘅啫，每一日。咁我頭先自己一個人入去啦，下邊係最多逗留5分鐘啦，同埋係唔俾拍 video 嘅，咁啊所以淨係影相。咁喺21世紀博物館嘅對面咧，其實就係另外一個喺金澤好多人會嚟旅遊嘅時候一定到嘅地方，就係兼六園。可以入嚟感受下呢度日式嘅一啲嘅園藝啦。但係咧今日都有啲熱，所以慢慢行，帶埋呢個風扇。但係好靚啊！呢度啲園景真係〜
咁喺兼六園行完呢個公園之後咧，可以過埋對面咧，就會係呢一個金澤城嘅。咁你見到後邊咧，佢有一啲好似維修緊咁嘅屋頂咧。咁我唔知佢本身係一個遺址啊，定係佢而家進行緊一啲維修。因為喺門口咧，佢又寫之前能登地震嘅時候咧，咁就有一啲嘅損毀，咁而家都喺度修葺緊嘅。身後嘅金澤城。哇！我初遠睇嘅時候咧，以為你都係畫上去，但係唔係啊！真係應該經過時代嘅洗禮之後，佢嗰啲金屬氧化咗變咗咁嘅色。好啦，去完呢個兼六園同埋呢一個嘅金澤城，咁我而家就搭翻車落去呢個近江丁市場嗰度，有多啲嘢食，同埋行一行下街先。咁我咧就搭翻車來近江丁呢個街市嗰度啦。咁可能啲時間有啲晏啊，開始好多檔口已經閂晒。咁所以頭先咧一直揾唔到好多嘢食，咁就淨係食咗呢一個嘅餓爹。咁餓爹原來喺金澤其實都出名，不過頭先嗰間咧就麻麻地啲味道。係啦，咁呢度就主要都係買一啲嘅水產啦、海產啦，就好似海鮮市場、海鮮街市咁啦，係啦。咁你見到而家都太晏啦，我嚟到嘅時候已經收晒檔。頭先食完個我聽覺得唔好食，跟住下個聞到好香咧，就有呢個燒蠔燒帶子啊，所以嚟試下。咁我叫咗一隻燒蜆啦，一隻燒蠔同埋一隻帶子，其實都唔好平嘅，都2000幾嘅。哇！好咁味喎，真係本身海鮮嘅鮮甜啦，加埋佢燒嗰啲嘅，即係燒燶咗燒嘢嗰啲燶少少燶味。好味啊！咁蜆同埋蠔咧，我就咁食完味啦。帶子就加咗牛油，睇下個味好唔好食啲。好好味，真係好好味。咁咧，我其實已經返咗酒店喎。咁咧，頭先食完個燒帶子啦嗰啲之後啦，跟住又冇食夜晚，因為頭先唔好肚。咁但係返到嚟咧，浸完溫泉沖咗涼，而家有啲鵝，出邊又落雨，都生得七七八八。竟然有個 nice service 免費嘅拉麵。嚟到金澤咧，諗住唔會 shopping 啦，因為好似車站附近都冇咩人買。咁點知原來有間 Mega Donkey， 咁但係咧就要搭幾個字車去。咁啊去完翻嚟之後買咗一袋，咁點知翻到嚟車站商場咧，前2日冇行過嘅，竟然有次嘉華靈，跟住又買咗一袋。咁而家咧就去到商場裏邊咧，前幾日有個 friend 就話俾我聽有間 Molly Molly 嘅回轉壽司好好食啦，咁啊未食到，咁今日而家就嚟試下，咁就喺度排緊隊，好多人。好，一陣入去試下好唔好食先。OK，咁都唔係等咗好耐，我諗半個鐘到啦。咁其實佢都唔係回轉壽司嚟嘅，咁都係個 iPad touchscreen，跟住就落 order 啦。
咁我而家嚟咗海膽，同埋我最中意食嘅辣豆。好濃，但係冇乜腥味。咁呢個富山呢，有一個白色嘅蝦好出名。咁我除咗見到呢個卡樂 B 做嘅呢個白蝦嘅蝦片之外呢，咁呢個頭先有白蝦嘅刺身啦，都好食。咁我就試下一個炸嘅白色蝦，好香啊！我呢度呢，除咗有住卡滑嶺之外，仲有 Pokemon。我以為呢度都好偏僻啦，點知其實都仲有好多呢啲 shop。早晨，咁咧已經話咁快到咗最後一日啦。咁啊，其實咧唔計 arrival 同埋走嘅咧，我都係得2日時間喺度，咁都算一個快閃啦。咁啱啱已經 check 好咗個酒店啦。咁啊，時間唔係好多，咁等多一陣咧，行多一陣啦。我諗或者食個 lunch 咧，咁我就要搭巴士去機場噶啦。因為由金澤去翻小松機場都差唔多要1個鐘頭。係啦，咁呢度就係我 stay 嗰間酒店。係啦，咁都幾 OK 嘅，好似印象中第2次住 Dormy Inn，咁呢間仲有溫泉添，雖然熱熱地啦，係啦。原來係呢個金澤喺咁北邊，夏天其實都幾熱。好，咁我就喺附近啲商場再行下先。咁我就喺車站隔離咧揾咗個巴士站先啦。咁呢一個3號嘅 platform 咧就係去小松空港，就係去小松嘅機場啦。咁呢架巴士咧就冇得 reserve 嘅，即係冇得 book 嘅。咁啊嚟到滿咗就冇得上啦。咁佢可以收credit card 啦，但係就唔收啲 IC 卡，即係嗰啲衰卡啊嗰啲唔收嘅。咁佢都好貼心咧，就貼咗一個時刻表出嚟，話埋俾你聽咧。咁有啲咩航班係喺嗰個時間出發。好啦，咁已經咧攞咗行李啦，咁去到巴士站，咁咧巴士站後邊呢度咧有一個賣鐵道飛，咁咧有一個機咧就係賣巴士飛去小松機場嘅，咁記住喺呢度買咗飛先。好，咁咧已經到咗小松機場啦，咁我班機因為 delay 咗，咁所以已經晏咗嚟。咁呢個機場比較小型啦。所以冇乜鋪頭嘅，咁咧就唔好當咗好似羽田、成田嗰啲咁樣嚟到機場先買手信。呢度得一間鋪頭賣手信嘅啫，同埋係啲和果子啊嗰啲嘢嚟嘅。好，等多一陣就boarding啦，拜拜，下次見。